大家好，我係金夢前院線。今日我考嘅研究梧州歷史照片，南環路南華酒店大東大酒家，今期係11.2集。喺上一期11.1最後面呢，我哋就講到開，就夾幾個兩張照片呢，呢個道路呢係明確啦，就係呢度位置係大中大南路口嗰度最低窪嗰度地方。咁呢，但係呢方向嘛清楚，就唔知道係咁樣拍過嚟啊，抑或係咁樣拍過嚟。所以呢，我哋今期呢就嚟考證。我哋先假設係從東往西拍，即係從東邊往嗰邊拍。我哋先假設咁樣樣。如果係咁樣樣嘅話呢，就嗰邊就係東，嗰邊就係西，嗰邊就係北，嗰邊就係南。咁樣一嚟嘅話呢，我就諗到開有一張照片。間嗰張照片，我喺另一集考證嗰度係已經明確考證開㗎啦。嗰張照片就係相同嘅呢一個視覺，就嗰邊係東，嗰邊係西。咁呢個道路口呢就係大中南環路口嘅。咁樣樣呢就如果我哋假設幾係咁樣樣嘅方向嘅話呢，咁間幾幾乎就係同一地點同一方向拍攝嘅。咁呢喺幾當中嗰度水位較深嘅嗰度地方呢，就係我哋所推測嘅呢一個低窪地方，呢個南環大東路口。如果咁樣嚟話呢，就我哋發現啦，對比間幾就對比間幾嘅嗰邊北邊嘅建築呢，我哋發現呢，唔係有好明顯相近嘅建築。照理嚟講，同一度地方係嘛，佢應該有相近建築，只係個洞，只係個洞係有少少即係形態有少少相近，只不過啲開間唔同。咁除咗個洞之外呢，其他嗰啲呢都係對望上嘅係嘛，所以咁樣嚟呢，我哋認為呢，呢個間幾呢係互相矛盾嘅，所以呢，我哋認為嗰種假設係從東往西拍攝呢個假設呢，佢冇成立，所以呢就排除啦。如果排除嘅話呢，咁就只能夠通過排除法得出結果，就係咁就只有係從西往東拍，就係只有喺從西邊往東咁樣拍，咁呢個度係西，嗰邊係東。如果咁樣嚟嘅話呢，有一個新疑點咩呢？就係如果咁樣拍嘅話呢，個度係大中路，前頭嗰粒彎呢係呢個大南路，咁個度應該有一棟非常標誌嘅南華酒店係嘛？呢個南環路嘅北邊係有一棟南華酒店嘅，但係呢照片當中呢，似乎係睇唔到，係嘛？而且呢，我哋呢再攞出丙呢一張照片，呢張丙照片呢又係已經考證嘅，就係呢丙佢就係呢隻路口，大中南環路口，而且呢夾丙係基本上係同一路段、同一時角、同一方位嘅照片，係嘛？我哋見到丙嗰度係嘛？呢一棟呢就係非常標誌嘅南華酒店。我哋見到夾嗰度咪有嘅，咁樣呢夾丙呢又相矛盾嘅。咁是否係嗰隻推測呢？又乜啱呢？我哋進一步嘅去反思。我哋反思下嗰兩張照片，對比下嗰兩張照片，就係轉角嗰度嘅建築，對比甲照片轉角嘅 A 同丙照片轉角嘅 B， 我哋對比下呢兩棟建築。我哋見到呢，佢嗰啲框架呢，實際上呢係近似嘅，係嘛？框架窗嘅呢個比例、廣告牌嘅比例、柱嘅比例，實際上呢 A、B 呢係近似嘅，但係呢 A 呢佢點樣呢？啲窗咪有晒啦，窗係通窿，咪有窗，而且呢窗係攞呢種木板去當成窗，嗰邊呢係玻璃嘅，同時呢上高嘅暖氣牆咪有啦。咁樣嘅話呢 A、B 對比我認為就 A 嘅佢更似係一種比較破敗、比較落魄、比較即係唔係好正常嘅一種狀態。B 呢先至反而係一種比較正常嘅呢個建築嘅使用嘅狀態。所以呢，我哋聯想到呢，佢會唔會係戰後？就係因為呢呢個我哋梧州係受到開日軍嘅呢個飛機轟炸嘅，佢有冇可能呢個 A 呢係戰後？所以呢，因為嘅戰爭，所以導致呢個建築嘅面貌呢不一。所以呢，嗰度呢就聯想到一隻歷史事件，就係呢南華酒店係曾經捱日機轟炸過嘅，後尾重建嘅。所以呢，就聯想到個點，係嘛？咁呢就
所以咧就要尋找一下南華酒店捱空炸重建之後，又建成好似大東大酒家嘅一張時期嘅照片，睇睇同呢張睇睇對唔對得上，所以就揾呢一個時期嘅照片，就係重建後嘅照片。咁係邊張咧？就係嗰張更。更嘅係嘛？我哋又睇到更啦。更嘅係我已經考證過嘅。咁咧個動建速咧係嘛？個動建速咧就係個動建速，就係呢一個大東大酒家。我哋對比下啲屋頂啦，係嘛？首先更嘅屋頂咁呢度係點咧？佢係好明顯嘅有一個幾字形，呢度有一個幾字形嘅形態。咁樣咧 C 嗰度啊 ，C 嗰度我哋嚟放大睇，我哋隱約見到嗰度有兩條線啊，嗰度有一條線過嚟，嗰度有一條線過去，上面有引得高嘅，佢似乎係有咁樣嘅一個形態。咁樣嘅呢個幾字形態咧，同個邊咧係對應嘅，所以咧我認為咧 CD 咧係同一動建速。咁樣咧就而且我哋又知道啦。C 可能會較早少少，因為咧 D 咧係49年嘅呢張照片，咁咧 C 嗰度咧見咧有啲好似搭架，好似係建築中嘅，即係施工嘅咁啊，反正有可能咧 C 會更加早，但係咧無論如何咧 CD 兩張照片咧佢係比較接近嘅。咁樣一嚟嘅話咧，我哋對甲嘅考證咧就完畢啦。佢就係今日嘅南環大東路口，嗰條係南環路。嗰度左邊嘅轉角係大東路，前頭嘅呢一個轉角咧係大南路。我哋亦都知道咧，呢個甲同丙咧，佢係同一路段，幾乎係同一方向、同一位置，只不過咧係時期唔同。丙咧係比較早期嘅，1930年嘅。咁咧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就係我哋知道呢個年份就係甲嘅年份肯定係要大於丙嘅。甲嘅年份肯定係要喺1930年之後嘅，咁就因為甲嘅考證完畢，我哋丁戊就考證成功啦，係嘛？因為呢度有一個我哋喺上一期講到嘅，呢度有一個西南 Studio 嘅呢一個比較衝擊嘅、比較標誌嘅廣告牌，咁通過呢兩個代表啊，所以咧丁戊又係呢一個南環大東路口嘅位置。咁由於甲丁戊考證完畢，所以咧呢張己我哋上一期講到嘅己咧，實際上咧個條咧又係南環路。咁咧至於己嘅具體位置咧，我由於出於呢個篇幅關係，我個段我就唔講先，我留到下一期再講。下一期我哋仲係有繼續嘅呢個內容，就係咧關於甲嘅考證同佢嘅衍生仲未結束，仲有更加精彩嘅內容，所以咧我就放到下一期去講。咁因為我考證嗰甲同丁咧，咁呢兩張就係我做咗呢個變遷。咁今期就講到嗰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